大家好，歡迎翻嚟收聽晚城早晨次慢慢聽。今日咧好高興咧，我哋請到一位嘉賓咧，就上嚟講下佢喺香港嘅生活，講下喺香港咧係做啲咩職業啦，同埋係服侍緊咩類型嘅朋友嘅。咁啊，我而家交俾另一位主持 Aden 去介紹下先。大家好，我係 NWCC 嘅 Aden，咁就多謝大家歡迎翻嚟呢個慢慢傾嘅節目啦。咁今日好開心就邀請咗阿康啦，阿康就係一個叫做運動與情緒健康協會嘅一個創立人啦。咁就喺香係。港嗰邊嘅，咁就亦都做咗好多關於社區上唔同上嘅服務嘅。咁有等阿康去介紹下自己同佢個機構啊。OK，好啊，大家好啊，咁我係阿康啦，係運動與情緒健康協會嘅創辦人啦。咁我想講下我哋點解會創立呢一間機構咧？咁源於我嘅 background 又係教開特殊嘅小朋友嘅，係 SEN 嗰類。運動係陸上體適能啦，以至到去游水咧，我都有做開嘅。咁我留意到個社會個問題喺邊度咧？係其實咧，例如我哋教自閉症啦，佢嗌咁，我哋家長係要點樣做咧？係啦，原來我哋家長係可能係俾佢嗌完，我哋先即係要俾時間佢嗌啦，放鬆咗、釋放咗佢嘅情緒啦，係咪？但係我留意到另外有啲家長係唔好嘈啊，收聲啊咁樣嘅喎。咁即係其實變咗，其實家長都好繃緊嘅呢個情況，小朋友嗌緊，家長又嗌緊喎，同時間。咁呢一個問題咧，其實唔係淨係一個小朋友㗎，可能係甚至乎唔好講埋特殊啦，正常小朋友、主流嘅小朋友嘅家長都會咁樣做㗎，其實。咁嗯。所以以至到我係諗下，不如唔好淨係即係我原先嗰個諗法啊，唔好淨係搞 SEN，即係唔係淨係小朋友啊，係啲家長都要放鬆啊，因為嗱，可以講多少少嘅，例如我哋教游水啦，咁小朋友就掹甩咗我個泳鏡喎，咁家長就會第一時間就會話：喂，唔好掹阿 Sir 泳鏡啊，咁樣講嘅。咁其嗯。實我係預咗佢俾佢玩，佢一定要有觸覺嘅，因為佢哋即係例如特殊小朋友，我可能講多少少，你哋會開始明，跟住就會理解到我哋點解會開始呢一間機構咁樣啦。咁唔好介意我講多少少嚟少少提嘅，係冇問題。關於特殊嘅嗰方面先，係啦。好。咁嗱係啦，佢掹完我泳鏡喎，咁其實我預咗嘅，因為佢有啲係可能要攞啲觸覺感啊，佢嗰啲五感嘅統合係嘅感應咧，佢哋一定係缺少一樣嘢，先至會變咗可能係 SEN 嗰方面。有啲咧就可能係位置感好差嘅，就缺乏咗前庭覺，即係我哋合埋眼嘅空間感。有啲或者係睇啲嘢係即係佢哋感受到嗰個空間係斜斜地，所以佢咪要搖頭咯，去攞翻嗰啲攞翻嗰啲位置感咯。咁例如可能好敏感、高敏啲嘅聽嘢，就會令到佢會嗌，即係好高音或者雀仔叫聲咧，就會令到佢嗌啦。咁咁佢咪要帶住啲 earphone，可以可能 protect 到佢，即係減低啲音量，令到佢就會舒服啲。就係呢啲咁樣啦，係咪？咁所以我就留意到，我教開呢啲咧，咁佢哋就會即係家長就會話，即係佢哋都會尊重教練或者阿 Sir 噶嘛，係咪？咁所嗯。以，但係佢就其實好敏感嘅，因為佢會知道，因為呢個小朋友，我做到呢啲嘢，可能令到人哋唔好意思，咁佢就會可能就會語言間可能又會大聲線又大聲咗啦，咁所以就其實對小朋友冇咁好嘅，有咩都唔得嘅，小朋友變咗其實係，即係我哋教育嗯。方面，你都要俾佢嘗試啦，係咪？咁即係呢一度，反而我就開始先萌生個念頭。咁啱我又識到另外一個 partner，佢係負責去跑步啊或者比賽嗰方面嘅。咁營運係我方面，咁我哋叫佢做Miss 何啦，何 Miss 啦，好唔好？我哋開佢個好。名叫何 Miss 啦。咁佢就係本身亦都係一個好資深嘅一個教開特殊嘅一個老師啦，特殊小朋友嘅老師啦。咁係嗯。佢偶然之間，佢叫我帶啲小朋友班啦。咁我識開佢，佢先同我提
NGO 呢樣嘢。佢話：喂，你不如搞開呢啲咁嘅會，即係我嗰陣時咪諗住搞泳會嘅。咁係，點知我識咗佢之後咧，就話：誒唔好搞泳會啦，你呢啲你不如泳會咁即係泳會個泳界喺香港咧，個競爭好大嘅，係啦咁樣噶嘛。咁嗯因為我自己本身都係泳隊嗰邊出身噶，即係我都係游水嗰方面係即係咁樣成長嘅，咁所以我哋都比較熟游水嗰方面啦，係啦。咁最終佢又咪令到我萌生咗 NGO 喎，係啦。咁去到 NGO 呢方面，非牟利機構究竟係乜嘢嚟咧？咁原來就係即係慈善機構啦，即係原來係可以幫人啦。但係嗰陣時我仲未了解到點樣營運嘅，係啦。嗯咁最終係誤打誤撞咧，我就諗緊，喂，既然我自己本身都教開運動，咁我一定係令到自己搞多啲工作坊嘅。我本身係咁樣諗嘅，咁我冇諗過情緒嗰方面嘅。但係咧，我就諗埋，其實做運動咧，嗰啲人咧係可能會開心到，同埋咧佢易瞓啲嘅。我本身係好嗯簡單嘅，呢一個方向係基本上係好單純啊嘛，大家聽落都好單純啦，係咪？嗯咁我就諗啦，係啦，個核心個思維就係諗，我就算幫唔到佢情緒都好啊，佢做到運動，做到少少一啲工作坊嘅運動啊，佢都一定係好瞓啲，同埋身體強壯啲。咁即係運動至少會令到你身體強壯啦，同埋誒身體強壯啦，同埋即係叫做心靈易瞓到上覺啊，同埋唔係心靈上嘅，即係一定係健康啊！我一陣間就會嗯講下 C 朗噶啦，係啊，即係一定係大隻啦、健康啊，啲肌肉發展得好啲啊，保護到自己先啦，即係冇咁易病啊，呢啲咁嘅方向行先嘅。咁情緒嗰度我都開頭冇諗噶。即係例如你諗下我哋個名啦，運動與情緒喎，二揀一，我哋都一定中咗身體健康先嘅。就算情緒唔好都好啊，我哋都一定係身體健康中咗一樣先咯。咁我又覺得呢個 idea 係幾好啦。咁又開始咧去到研究下點樣申請個 S88個牌啦。咁最終咧就書信咗幾 round 嘅，同嗰啲稅務局嗰啲。咁其實我哋都要多謝稅務局嗰個阿 Sir 啦，因為佢都係某程度有啲字眼咧，佢會即係寄翻封信過嚟，叫我哋唔應該係乜嘢乜嘢去到咁樣行先。即係我哋開頭係好單純啊，都係諗住贊助運動員啦，去比嗯賽啊，跟住之後去多啲唔同嘅學校度做講座啊。咁其實都係好表面，大家聽落我講嘅嘢都係好表面嘅咋，係咪？好嗯啦，咁跟住之後佢就最終係佢批咗我哋嘅，係啊，即係總之佢承認咗我哋個牌啦，佢覺得我哋個理念好啊，即係我哋因為係可以講，我哋提倡係做運動點樣都可以除咗身體健康之餘，仲有社交。社交我都陣間會提下嘅，即係嗰個圈子係啦，就識翻啲正能量嘅人，從而先至再轉到去可能識嘅好嘅人，先至會你嘅能量會好啲，正向嘅思維會好啲，唔會諗咁多負能量，係咪？咁樣跟住先至去到情緒啫嘛，係啊，即係就會令到情緒會好啲啊嘛。同埋我哋係啦，講埋我哋核心思想係希望即係嗰個個社會唔好淨係話香港啦，我哋成個世界減少咗網絡上嘅負面新聞，而帶動咗好多正面嘅信息去到俾大家咯。即係唔會大家一睇新聞全部負面消息嘅，冇一樣嘢係好嘅消息嘅喎，係咪？即係嗯係咪？我唔知英國嗰邊係咁啦，但係至少一樣。我一樣啊，係啊。我同大家講，一定係中國香港呢一邊，一定係一開，大家咩平台都係噶啦。一睇個新聞就知係全部負面嘅，唔會有正面。咁所以咧，特別係討論區係啦，討論區你嗱，特別係有一個好出名嘅討論區啦，係咪？咁嗯啲留言係好差噶，其實。但係如果你唔好我哋發放開一啲好嘅信息，正面嘅信息開去咧，咁咪變咗時下嘅年輕人啊，最中意上網噶嘛。咁佢咪會睇得到仇恨啊，跟住之後就會可能分化，或者去到負面消息唔得啊，唔得咪唔得咯。跟住一係就自暴自棄，一係就再差啲，就會有啲好唔好嘅新聞出現咗咯。咁所以就係我哋係減少咗呢啲負面新聞之餘咧，我哋做運動健康啦，係會推動到
社會嘅醫療負擔啊，或者改善到我哋長者人口老化嘅問題，所以我本身都係向運動嗰方面埋手嘅。係咪？你嗯聽落，大家都知道我全部都係運動，因為我本身除咗教游水，我仲有教體適能啦、水中健嗯體啊，呢啲全部都係運動噶嘛，係咪？咁我係為咗自己本身，同埋係我屋企人嗰方面，因為我唔知大家啲家長啦，我信自己個仔，咁我寧願信出邊啲人啦。好多時都係㗎，我同即係可能會有一個機構，如果我哋機構有人咧，可以揾第二個教練同我屋企人去到做運動啊嘛。就算佢唔信我都好啊，第二個教練同佢做運動，佢都可能會跟嘅。即係我本身都係諗自己屋企人可以做埋運動嗰方面去到成立呢個機構咯，係啦，嗯，明白。係啦，係。我聽完阿咁康個理念係真係好偉大啊，同埋個嗯都似有啲似我哋呢一面啦，因為我哋呢一面係一打開Facebook 啊、IG 啊、Thread 啊呢一啲咧，即係全部即係好即係係呢更特別係呢幾日啊，講緊係 BNO 可能會有機會加高門檻啊，有係啊係啊，英文應該可能傳到去香港添啦，直頭呢啲消息。係啦，有，我哋咁其實收到，係好多負能量，亦都好多唔同嘅 KOL 咁樣亂帶風向咯。咁其實我哋都係偏向係做啲實事，即係好似阿康你咁啦，做啲實事，做啲實體嘅活動。因為你實體嘅活動嗰啲人就已經叫 skip 咗好多鍵盤戰士啊，或者嗰啲人都唔係啊，敢喺現實中做呢啲嘢啊。咁所以你嗯又真係做啲實事出嚟，幫到社會係好多咯，叫做。我想問下阿康，你係點樣入嗯呢一行咧？因為見你一開始話你有教啲 SEN 嗰啲小朋友啦，其實呢一行都比較即係比較特別或者比較即係唔係一般係。嘅有門檻嘅，即係都有一定嘅門檻先去做得到咯。你係一開始係點樣入行嘅咧？我本身都係我好好彩啊！我都係識到我哋另外一個負責人何 Miss，咁基本上我 SEA 嗰方面全部都係佢提供我渠道入咗行咯。因為其實係基本上係比較難入嘅，佢可能不過佢唔喺度，佢本身已經教開㗎啦。同埋我哋即係嗰陣時咧，我可唔可以講我少少背景？咁我以前咧就有間公司係負責類似係 head hunt 嘅公司啊，獵頭公司啦。就做判頭啦，我唔知大家明唔明啦。係。咁我嗯嗰陣時咧，有啲人跟我翻工嗰啲咧，啊咁啱又做到老師喎，即係又做到呢啲類型嘅老師，即係所以其實咧對人要好啲咁解咯。咁所以佢哋又咁啱，即係可能又會佢又做咗其中一間學校嘅老師啊，就係特殊嘅學校啦。咁可能呢啲都幫到我有個 networking 喺度，去到即係有啲班俾我啊，或者大家都即係 keep 住有班啊，或者即係會介紹下我啊，咁樣去到令到我都繼續 run 得到落去咯，即係都 keep 住有任何班、任何工作坊，佢哋都有咯，係啊，咁佢最主要都係咁樣入行咯。你話同埋識到特殊教育學校個阿 Sir 咯。係啦，即嗯係係啦，即係佢哋啲大學講師咧，咁我哋因為要進修咧，我哋都要讀少少嗰啲課程相關課程咧，咁識到佢，佢又真係，佢都真佢個阿 Sir 都有問論，即係都有提供工作機會俾我哋嘅，咁我覺得都係咁樣入行啊，我都係，即係好，嗯其實都係好順住個流向，我冇話好刻意，其實我冇話好刻意要做死邊一行啊。即係可能加埋我以前個背景係都係自己有開公司啦，同埋我嗰陣時細個咧有專係做嗰啲叫做 event organizer，即係專係喺蘭桂坊嗰度搞嗰啲party 啊，即係 John U party 嗰啲啊，唔知你知唔知咩嚟嗯嘅？即係可能叫人嚟，咁我就可能比較擅長一啲係誒統籌。同埋即係同游水，即係同教 SEN 都冇乜關係。即係我比較擅長由零開始去到創立一啲嘢咯。即係甚至乎呢個會都係咯，係啊。嗯，明白。但係我都想訪問下阿康你咧，咁你其實你個而家個機構嘅有冇個名啊，同埋成立咗幾耐，即係去幫呢啲即係唔同界別嘅人士咁樣樣咧？嗯，你話個會嗰度咧，其實係最主要我 run 嗱，我係2025年4月30號攞到個 S88嗰個牌嘅。但係咧，因為我夏天比較忙啊，即係忙到係基本上都
即係理唔到間機構啊，所以我就去到10月，我嗰陣時喺峴港嗰陣時，先至開始慢慢去到 run 啦，喺度 build up 翻個 Facebook 啦、IG 同埋嗰個 Thread 個平台。其實我本身我個人都冇玩嘅，即係我連我 personal account 我都淨係開咗，我都冇玩過嘅。但係咧，我又好好彩喎，我就喺呢個機構咧，我係用嗰個 Thread 呢個平台行先嘅喎。因為嗯我留意得到咧，即係可能我都好好彩啊！真係，我留意到咧最多情緒問題咧係呢一個平台，冇錯。係啦，嗯係啊，我真係即係我係留意到呢一個，即係可能我本身都係有呢個 sense，係即係可能察覺到呢啲咁嘅嘢啦。你諗下，如果我當初行係專係搞 IG，我就唔會識到你哋，唔會 run 得咁快啊！我係當初嗯係一 build up 喺個 Thread 呢個平台咧。就好多情緒嘅人啦，即係其實我都可以講多少少，真係揾親咧，有幾個都係問我話，我而家好有問題，你而家點樣同我解決？咁我話唔緊要，我咪即刻去你嗰度睇下會唔會幫到你，做到少少運動或者靜心啊，或者令到你深呼吸到，可能可以舒緩到啦。其實佢哋咧都唔係要我呢啲服務㗎。即係唔使錢喎，我已經講話免費嘅咯，因為我哋非牟利機構免費啦。嗯但係佢淨係打字咯，真係鍵盤戰士咯。咁我都同嗯佢係啦，同佢好幾個啊，即係叫佢做運動佢唔做，不過咧到定時定候咧就會 WhatsApp 我哋，即係 WhatsApp 我啦，就話好辛苦，好想揾人傾偈，係啦，依家要傾電話得唔得？跟住就我話依家唔得啦，第二日又得唔得啊？即係約佢都傾啦。其實好危險啊呢個動作，因為都多謝社工同我講過個問題啦。即係可能我哋做錯一個決定，講錯一句嘢，佢就睇唔開嘅。所以我都聽完佢社工俾我嘅意見，我都話咁我都唔盡量唔好傾電話，有啲乜嘢面對面，寧願做運動。係啦，咁嗰陣時我未識到好多社工啊嘛，咁我哋依家就 run 咗，即係我啱啱同你哋講咗，我都係10月中先開始去到 run 到依家㗎咋。但係當中咧，我好好彩係識到好多唔同嘅人咯，一喺呢個 Thread 呢個平台，令到我哋機構識到好多，例如你哋啦，另外仲有好多唔同嘅社工啊，同埋其他教練啦，有啲就識到幫人執屋嘅少少嘅，都係靠呢一個平台識㗎，係啦。嗯，咁你喺呢個過程裏邊咧，有冇啲即係得着啊，或者有冇啲即係雖然短暫啊，即係你係10月中先開嗯。始，但係喺呢個過程裏邊有冇啲咩得着啊，或者有冇啲事情可以大家分享下咧咁樣？其實都有嘅。咁例如我哋可能體適能，我哋逢禮拜日有一班啦，即係都係最新鮮至搞嘅。咁即係開頭我自己反而我覺得死啦，我都好耐未跑過步喎，因為我細個都係啲跑長跑，即係田徑嗰方面，我都係代表間學校玩咗5年嘅，即係有出去比賽嘅。但係我都好耐冇操噶嘛，咁所以我自己開頭擔心自己會唔會 lead 唔到個班啦，即係 even 我有教開都好啊，但係可能大家出到嚟都成年人嘅，有可能有啲人就想你嘅一心係想跑會嘅，即係一心係覺得你哋本身都跑開㗎啦，咁我都應該可以 join 到你哋啦，咁我驚係即係 hold 唔到佢哋成班啊嘛，咁調翻轉出到嚟咧係係好需要做運動啊！係嗰班人係原來係有好例如我水健班又係啦，陸上嘅跑步體適能班都係啦，即係俾我感覺到咧，其實都市人一定係要好需要做運動㗎，因為佢哋有啲係平衡好差，有啲開始年紀就大咗就會腰酸骨痛啦。呢啲我覺得反而係俾我睇得更加清楚，都市人咧有即係俾個社會去到叫做蠶食咗成個身體啦，因為你要做嘢啊嘛，即係要翻工做嘢，死啦冇嘢做嗯喎。嗱，有幾個都係失緊業嘅，失緊業我成日都話唔緊要啊，你做翻運動先，第一樣嘢失咗業做翻運動先，因為你結 interview，大佬你都要
精神啦，講嘢要有中氣啦，係咪俾人散發出嚟嘅能量係好啦？呢啲都係靠大家平嗯時有冇做開運動喎？唔係突然間你精神，你突然間你interview 嗰陣時，你嗰一刻你會變咗人，變咗第二個人，冇可能嘅喎，係咪先？咁所以呢啲都係俾我睇得到，感受得最多係都市人一定係更加需要參加唔同嘅運動，唔一定我哋機構啊。總之你做運動好過你長期淨係對住個電話喺度撳撳撳咯，係啊。好咁另外仲有啲有需要嘅就係媽媽即係例如我哋例如執屋啦，你見到我哋亦最新有幾個活動就係幫啲有需要嘅照顧者去到清理個家居，其實嗰啲更加有需要幫手啊，係因為咧佢係一個人做唔晒咯，因為又要湊小朋友，那邊廂又要打理間屋，根本冇可能同時間做到嘅嘢嘅。咁我自己都因為我自己都有小朋友嘛，咁所以我更加知道呢一個情況。除咗我以外，我相信冇工人姐姐嘅一個家庭入邊係都有需要去到人哋幫手做咯。咁所以我就成立啦。咁好搞笑嘅嗰個項目咧，我就出150蚊一個鐘，係收，即係我係收150蚊一個鐘俾，即係要收錢噶嘛，係咪先？你要有我呢個服務要收錢啦。但係咧，我出人工都係出150蚊俾人嘅。因為我覺得咧係執嗰個咧，同埋負責湊小朋友兩邊兼顧，即係我哋個 helper 啦，即係個 worker 啦，OK，咁佢都係值呢個價錢嘅，因為佢都係要重新同你一齊執啊，一齊清潔啊咁樣啦。咁有啲人 interview，即係佢有啲人會應徵噶嘛。我出咗呢個 post 嗰陣時，有好多人 DM 我啦。咁佢話：嗯哇，咁你間機構點樣賺錢啊？我係啊，我都冇諗過喺我呢間機構入邊賺錢，我冇，我知係要營運，但係我唔會靠呢一個項目去到營運咯。即係我都嗯想喺呢，即係我都好多謝你訪問我啊！即係好因為咧，我曾經都俾人攻擊過㗎，因為我喺嗯個 Flat 嗰個平台入邊咧，我打咗非牟利機構，我下嗯邊打咗轉數快落去啊！咁啲人就會話：哇，多謝你話俾我知，你哋係非牟利機構喎。但係你下邊打多嗰個轉數快係究竟咩事咧？咁我都冇叫人 donate，我都冇話叫人捐錢，係因為我哋係要嗰個項目入邊，我要 confirm 佢係咪我哋先啦，所以佢要俾咗錢先咯。係啦，咁我嗯先打出嚟啫嘛。咁啊，因為有幾個都話：喂，你哋個地址喺邊度啊？你哋機構咩嚟㗎？咁啊，起碼我一 send 出去，佢知道係咩嚟。咁佢先至會了解到我哋機構更加多咯，因為始終我哋都係好新嘅，但係其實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即係我覺得係勁又勁在 Fred 呢個平台咧，係帶嚟好多可能性啊，係即係可能依家現今啲人好活躍喺呢一個平台啦。我唔知小紅書嗰方面係點樣啦，但係至嗯少我咁快速喺呢一個月個半月入邊咧，我搞咗好多唔同嘅活動，都係靠呢個平台咯，係啦。嗯，明白。咁啊，我就冇用 Thread 啊，阿 Aden 就可能阿 Aden 可能分享下，你覺得 Thread 同其他社交媒體有冇啲咩特別分別咧？其實，Thread 就其實真係好勁嘅嗰個 viewing 去到，即係前兩日我係啊，哋開個 Thread 啦，講緊係一日可以有去到10萬個 view 嘅，即係你 IG 啊 Facebook 係真係做唔到嘅。但係 嗯 Thread 就真係乜嘢人都有咯，叫做即係可能話好多鍵盤戰士啊，或者亂咁鬧啊，就嗯，可能阿康只係輕輕咁樣介冰紹下自山一角，己個機，係啦，冰係啊，山一角介紹下自己個機構個成立初心咁樣，都會俾人哋插啊。即係其實 Fred 係真係好多負能量咯。你問我嘅話，咁講嗯翻阿康間機構啦，咁其實我好認同阿康嗰個理念啊或者觀點嘅，即係可能喺香港咧就比較少人做呢啲嘢，但係喺即係英國呢一面啦，情緒同埋健康係永遠都係冧埋一齊㗎啦。即係例如我哋呢度有啲叫 winter depression 嘅嘢啦，即係講緊嗯，係日照時間好短，四點哦，係啊，鐘就天英國黑啦。更加係啊，係啦，係啦，咁啊冬天呢啲問題嘅時候，咁我哋點解我哋機構都會搞一啲可能打下羽毛球嘅活動啊，就有個室內嘅場地俾佢哋過嚟，就唔打到過嚟嗯拉下筋啊，傾下偈啊，嚟照顧翻佢哋每個人嘅精神健康啊。其實
阿康個思想其實係雖然佢喺香港，但係其實嗰個思想係好 open 嘅，即嗯係喺外國或者喺呢面咧，其實係非常之歡迎咯，我可以話係。咁你而家就叫做攞咗個88牌啦，亦都 start up 緊，即係可能10月開始，而家都 start up 開始做咗唔同嘅活動啦。咁你呢一段期間有冇話面對啲咩 challenge 咧？會？哦，有啊，有非常之多。基本上咧，真正做嘢嘅人咧，唔係我 partner，我唔係話我 partner 係另外一個範疇，即係佢係負責聯絡講師，因為佢可能背景比較好啲啊，即係佢識親都係嗰啲大學講師啊，同埋識親都係啲即係可能知名度比較高嘅人。咁我就將呢一 part 都係交俾佢嘅，我係等住你聯絡。因為佢本身係喺香港可能比較出名嘅跑會跑緊啊，即係佢係一個幹事嘅形式啦，即係佢比較。有啲即係佢比較犀利啲啊，即係個 background。咁我唔講佢啦。咁除此之外就係得翻我自己嘅啫喎，同埋我太太啦，即係可能佢會負責幫我文書啦。即係我都好多謝佢為咗我哋個機構啊，我哋個家庭入邊咧，佢都付出咗好多嘅。咁其實都係得我哋好核心嘅人，其實係我咯。基本上營運到搞翻我另外仲有啲係義務嘅，我都好多謝嗰個貓仔嘅社工啦，因為由我第一次見佢，我已經係俾咗個 patient 佢出嚟，要面對面傾偈，舒緩心事。佢係完全唔知頭唔知路嘅情況之下咧，我就掉咗個 patient 俾佢，大家一齊去到傾偈。到第二次我哋搞活動嘅時候，佢又俾我叫咗出嚟，係去到做運動，再加埋可能傾下偈啊，同人哋。咁佢都有幫手，我都好多謝呢一個社工啦。咁但係你話真係好有問題咧，係我哋係暫時個地點我哋冇地點嘅，因為我本身我哋大家都知道我本身個性質啦，教練性質，我基本上係四圍去多過有一個地點，因為我唔係教瑜伽啊嘛，我唔係教嗰啲即係普拉提啊，即係要拉筋嗰啲，我唔係教呢啲嘅，咁我係都通常去人哋學校啊，或者去人哋屋企或者公眾泳池去教啦。咁所以我就地點嗰度我哋冇，人哋問落我哋地點咧，我哋真係都好可惜，我哋暫時仲未有一個固定嘅位置啦。咁另外就係人手方面，你係啦，人手方面係一個好大嘅 challenge，因為大家都見到我其實好求其嘅咋，即係我自己都知道自己所有嘢求其打幾隻字上去啊，基本上啲圖片基本上我都唔修飾嘅，係有時要打啲資訊性嘅嘢，我會俾啲心機要打好少少之外咧，基本上我係靠一個 iPad，一諗到我就 upload 上去打上去咁樣嘅咋。咁所以呢一個人手比較即係可能 IT 方面我又冇啦，我又冇時間啦。咁呢一度已經係我一個好大嘅 challenge 啦，係啊。嗯，明白啊。即係開始嘅時候咧，一定係人手好唔足夠啊。亦都唔知揾邊個可以幫到手啦。咁啊，好似阿 Aden 啊，同我啊，即係自己有一個平台啊，阿 Aden 就有一個 CIC 嘅組織。咁啊，大家都係人手方面咧，其實都係好緊張嘅。咁啊，就唔敢搞得太大型咧，又驚自己 handle 唔到啦。咁都明白嘅。咁但係如果你哋冇會址啦，即係未有一個真正嘅地址啦，咁你可能要周圍走嘅時候咧，咁啲人點樣去聯絡上你哋，或者佢哋真係可能小朋友啊，或者心理上可能有啲情緒嘅輔導，咁應該要點樣可以揾到你哋咧？哦，佢都係啱啱嗰個平台嘅啫，佢都係都係 friend。透過係啊 Fred，跟住佢覺得哇唔得喎，你啲咁樣單純幾隻字，佢自然就會撳落去 IG 嗰度咯。Facebook 嗰度真係好少人睇，Facebook 基本上係我都唔知點營運啊。Facebook 係嗱呢個已經係 challenge 啦，即係我基本上我都係求其掉啲嘢上去，叫做一次過 po 晒3個平台之外，我係基本上冇理過 Facebook 㗎。咁所以最命脈基本上都係 Fred 同埋Instagram 呢一度咯。係啊，咁佢哋如果即係佢好想報嗰啲活動咧，一係就DM 我啦，一係就直接可能揾到我個電話出嚟啦，係啊，都係咁樣去到聯絡我咯。嗯，明白。咁都想了解下啦。咁你係主要係跑會啊，定係其實游水為主咧？即係喺嗰個運動上高，你係會邊隻多啲？其實哦，我其實係我唔係偏向嗱，所以大家就要了解到運動啦呢兩個字啊。其實我哋嗯係任何方式嘅運動咯。
任所以何方式。係非常之大路嘅。係啊，即係我只要有人同我合作到嘅運動，而係可以幫到大家。嗱，最近我哋機構就人哋話興嗰個叫 Pickleball 做 pickleball，係啦，即嗯係啲人問我，喂，你識唔識打㗎？我好老實講，我真係我都唔識打，我連badminton 啊、tennis 啊嗰啲我都係好渣打嘅。咁所以我就要去到聘請啦。咁所以有個機構就會好啲啦。如果可能我用我 personal 嘅 account 咧，可能冇呢個效果嘅。所以咧有機構嘅效果作為一個平台咧，咁就會聯絡到啲教練。好彩有人應嘅，有個教練，僅如有一個教練係喺下邊留言去到應話可以教，咁我先嗱，咁所以就可以幫到有想玩嘅人，咁我哋咪可以帶到個方向俾有需要嘅人咯，係啦，嗯，嗯咁我想問下阿康啦，即係實際啲嘅問題啦。咁係，個資金嘅問題，咁嗱，例如你而家你話好多活嗯動都係唔收錢啊，或者你背後其實係做咗好多嘢出嚟喎。咁你都要有個資金啊，或者有個金錢去營運去做呢件事啦，叫做咁係。你而家嗯，初步係個金主。機構有冇資金啊？定係都係用自己嘅以前賺翻嚟嘅薪金去營運呢個機構咧？你問得好好啊！呢個問題，我哋係冇金主嘅，基本上係我同另外個 partner 兩個都係要揞錢同埋人情咯。基本上我揾得嚟嘅教練啊、社工啊，都係人情牌咯。咁其實都嗯係，但係長遠都唔得㗎，人情還人情，數目要分明。其實我嗱，好似我哋搞多幾次都好啊。咁人哋話就講就講話，我可以義務，我可以義務啊。其實即係都要睇下嗰個教練個心係咪真係可以一路義務落去咯。其實都唔得㗎，就算我哋個機構可以義務都好啊。例如畫畫班啦，畫畫班。佢哋都要營運嘅，因為買材料啊嗰啲啊嘛，佢哋又唔係，即係佢哋好中意同我哋，即係佢哋都好想同我哋合作，但係其實始終佢哋都要材料費同埋，即係唔好講話人工費啦，淨係材料費佢都即係唔好俾佢哋蝕噶嘛，係咪？咁所以嗯，長遠咧，我哋都好希望係有即係其他人可以即係贊助。資助係贊助啦，同埋嗱，我哋有講過話，之前係話贊助啲運動員咧，其實都係我自己去到俾錢啦，即係啦。咁同埋好好彩咧，就識到個退休嘅警務人員，佢就都係好義務咁樣分享啲吸毒嘅個案俾我哋啊，即係因為佢以前係做掃毒噶嘛，咁佢咪知道，喂，我以前掃毒喎，你嗰啲情緒嗰啲你啱唔啱聽啊？咁我就識到佢喎。咁呢啲都嗯係佢冇錢賺㗎，佢仲話：喂，我有嘢賣喎，我嚟緊搬屋，你要唔要啊？賣咗啲錢捐落去你機構。咁 so far 我都冇去到拍賣佢任何物品嘅。咁嗯。所以我營運嘅，你話資金都係我自己同埋另外個 partner 㗎咋。嗯。OK，咁啊，你面對即係應該都要揾下贊助商啦，或者睇下啲活動上嗯，會唔會需要收費啦。因為如果即係始終你哋嗰邊可能需求，即係香港，我相信需求會更加大啦。因為英國喺情係，緒支援啊，或者各樣嘢呢，我哋都有，即係啲我諗支援比較多啲嘅。咁嗯即係只不過可能唔係廣東話，不過可能係英文啫咁樣。咁但係如果你話喺香港人身上啊，因為始終香港都係即係地少人多啊，咁啊喺啲好擠迫嘅情況下，應該情緒上啊或者各樣嘢嘅支援上咧都係需要更加多嘅。咁所以我諗需要即係或者喺度呼籲下啦，如果對於阿康呢一個機構咧係有興趣去贊助咧，咁啊希望大家聽到呢一個節目嘅時候咧，都希望可以幫下即係阿康呢個機構。即係贊助佢哋啊，等佢哋可以繼續營運咁樣樣。咁啊，都想問下阿康啦，咁未來發展嗯，有冇啲咩打算呢？未來發展誒，嗱未來呢5年啦，咁我哋咧其實已經申請咗好嗰啲，我哋 send 咗好多 proposal 出去㗎啦，係都係任何嘅政府嘅活動啊、項目啊，甚至乎賽馬會咧，咁佢哋都係有啲 reference 啦，但係佢哋審批我哋嘅工作坊或者計劃書 proposal 入邊咧，佢哋都係要半年嘅。咁我希望咧由我哋喺5年內咧可以發展得到，起碼有間鋪頭先啦，即係起碼有個地方係舉辦得到人哋真
可以實址揾到我哋間機構，唔使下下問到原來淨係靠網絡，因為網絡上啲人都好懷疑噶嘛，因為有啲詐騙案啊咁樣。咁我希望5年內我哋有一間，甚至乎有幾間呢啲咁嘅地方係可以俾人做運動或者推廣更加多嘅情緒工作坊出嚟啦。其實情緒工作坊我都係靠呢個機構我先至認識嘅，就係可以畫畫啊，甚至乎係攝影啊、聽音樂啊，呢啲都係我除咗運動以外嘅嘢。咁我都希望如果有個地鋪就可以搞得更加多呢啲咁嘅工作坊，就同埋推廣到啲文化咯，即係推廣到我哋住緊呢一個城市入邊嘅文化，就係靠攝影啊，可能係畫畫呢啲或者音樂都係㗎。呢3樣嘢其實離唔開情緒嘅，咁又可以推動到城市嘅文化信息落去咧，咁可以令到更加多人認識。呢一個係我5年都好想做嘅嘢嚟嘅，呢一樣嘢係咯。明白。咁阿 Aden 你講。係啦，咁我覺得要堅持啦，因為其實萬事都叫做起頭難啦，亦都可能中間你會有好多位，你會覺得想放棄啊嗰樣嘢，咁要記得即係一開始自己成立呢個理念啦，亦都堅持住啦，因為我哋可能我哋自己呢一面嘅非牟利組織，我哋成立一開始初期都可能會面對資金緊絀嘅問題啊，人手問題啊，或者面對好多唔同嘅困難嘅，咁我相信每一個人、每一間公司又好，每一個機構都好，其實都會面對呢樣嘢咯。咁就真係要堅持落去咯。我會覺得就係呢度都呼籲下啦。咁即係如果有啲人聽到真係好認同阿康嗰個理念，或者佢成立機構背後嗰個意念嘅話咧，咁都呼籲下可能支持下啦，叫做咁即係即使可能金額唔多，10蚊20蚊咁都好，都係一個心意，咁啊令到呢一個理念呢個機構繼續咁樣運作落去咯。嗯，介意阿康講講你嘅機構嘅全名啊？等多啲人認識你哋咁樣。好，運動與情緒健康協會係 Sports and Emotional Health Association，即係簡稱係 SEHA。所以我又攞晒係啦。咁兩位主持，我可以喺度呢一度咧，我都想有條問題，即係大家都識唔識C 朗拿度啊？Cristiano Ronaldo，我諗相信大家都識噶嘛，係咪？係咯。喂，咁係啦，佢哋你覺得佢喺球場上面佢嘅表現咧，咪成日好暴躁喺度嗌啊、發脾氣嘅？咁你覺得佢係一個帶動隊友情緒嘅一個信息，你係一個良性嘅壓力，去到令到隊友認真啲啊、肉緊啲啊，定係你覺得佢其實係控制唔到，所以繼續發脾氣咧？如果問我嘅話，我會覺得係一個即係踢足球咁樣，其實個個都會即係入到波一定會慶祝啊、嗌啊，咁我覺得係一個鼓舞啊，一個一個士氣嗰方面嘅鼓舞啦，即係好似例如你爬龍舟都有個人喺度打鼓啊，即係嗰一隻角色咯。你問我嘅話，但係佢失咗波都喺度嗌噶嘛，就會鬧人。咁係啦，個問題就係你覺得佢係即係例如佢係做緊戲，好想啲隊友肉緊啲，即係俾啲正面嘅信息隊友，喂失咗波咁樣，定係佢真係 control 唔到自己個情緒啊？呢一度其實我就係點解帶呢個信息俾大家咧？即係大家係即係其實都好似我哋協會嘅核心理念噶，因為你就算佢情緒好唔好扮唔扮嗱，佢情緒如果佢 control 到係帶動隊友士氣咧，即係證明C 朗拿度咧，佢嘅情緒好好喎，佢可以 control 到士氣嘅喎，佢令到啲隊友聽到佢講啦，扮到嘢，佢呃到球證，即係可能有啲巧妙嘅位係真係受到傷博到罰球啊、12碼呢啲啊，係咪？佢即係佢好 control 到情緒嘅喎。咁另外一個佢就係原來佢做咁多運動都 control 唔到情緒嘅喎。即係原來佢繼續會大吵大鬧，啲情緒可能大起大落嘅喎。好，但係呢一個核心問題咧喺邊度咧？佢係仲係 keep 到20歲咁年輕，所以我哋個機構就係希望，我就算情緒唔理你控唔控制到或者點樣都好啊，你起碼你有做運動嘅話，你一定係保持到身體健康同埋年輕咯。呢一個基本上係我哋間協會嘅個理念咯，係啦。
OK，咁我都想問下阿康啦。咁你哋而家嗰個年齡層係咩範圍咧？即係而家服務嘅年齡層。嗯。嗰個範圍咧就係冇，暫時我都仲未聯絡到長者嗰方面，但係咧就有精神復康機構啦，咁同埋有啲係即係小朋友，同埋我哋都係成年人多咯，但係就長者嗰方面咧，暫時都係冇啊，除咗嗯。我自己個人咯，機構就冇咯。明白，因為咩？不過都好理解嘅，即係老人家好少玩 Fat 啊，或者社係啊，交媒體可能未必聯絡上你哋咁樣。係咁啊，都希望你日後都可以即係喺有資金之餘都可以即係服侍到老人家啦。因為都知香港老人家嗰個即係情況都可能都好多情緒係嚴上嘅問峻啲㗎。題嘅。係啊係啊，咁其實我哋呢邊都我自己察覺，其實老人家喺移民之後都可能好多唔適應啊，好多問題都會產生咁樣。所以希望你嘅資金啊或者各樣嘢都可以覆蓋到佢哋，即係幫助到佢哋。繼續即係喺香港生活啊！你哋想唔想知老人家面對係咩心理問題啊？即係唔係哦，考你哋，即係可能非常我係啦，即係我可能我都分享啦，我唔好話我去嗯嗯考你哋啦。即係我以我所認識，因為我本身都有教開即係有教老長者嘅即係體適能啦。咁佢哋通常遇到嘅問題咧，就係冇人即係孤獨啦，同埋甚至乎佢自己本身識嘅朋友，一係就斷咗聯絡，一係咧就離開咗早登咗極樂啦，比佢哋更加快啦。咁佢哋就會可能會有一啲消極嘅狀態啊。即係佢哋話哇，即係人去到可能我哋第時都係咁噶，即係隔離左右全部冇晒嘅，咁全部都唔知係，咁你又冇人去到帶動翻佢喎，可能啲仔女又大個晒，冇人帶動翻佢，自己身體又知道去到越嚟越差，咁佢咪可能會有一個好消極，唉，我點樣都係人，始終都會離開㗎啦，咁我咁努力都冇用，即係佢哋可能會面對一個咁樣嘅問題咯。係啊，所以我哋就長者係更加可能要透過一啲團體活動，去到去到帶動到佢哋一個團體性啊，同埋正向嘅社交，即係最主要都係做運動，同埋玩多啲遊戲咯，令到佢哋嗰個嗰個腦退化慢啲啊，即係腦嘅認知障礙啊，佢個 terms 係認知障礙，係就嗯就會再延遲啲咯，就或者冇呢個問題出現咯，係咯。嗯，理解。咁啊，都鼓勵多啲人啦，即係盡量都情緒唔好嘅時候都做下運動，即係等佢可以抒發下，令到身體更加健康，再面對即係日後嗰個嗯。要走嘅路啦。咁啊，阿康就除咗你啦，即係個機構，太太都會幫下嗯。手喎。即係，但係你有小朋友，你點樣安排下啲自己啲時間啊？啊，咁啊，所以真係非常之難搞。所以因為佢係負責文書，可能佢係負責我幫佢，其實佢都係義務幫我打下啲文件上嘅，即係可能 proposal 嗰方面咧，佢都係幫我打晒出嚟啊，或者將所有嘢去寄去呢一個會嗰個會啊，咁我就要幫佢湊小朋友，所以都係大家都係非常之困難嘅。咁所以我都好明白一個家庭入邊，如果我哋冇請工人咧，基本上都係自己要好好分配時間啦，甚至乎我哋都好有需要人哋要幫我哋湊小朋友添啊，係咯，咁嗯。所以就係即係我都好感激佢係非常之付出嘅，為咗我哋機構，係 O 啊，K，但係我想問劉康，你係咪都周圍走啊？但係你自己你本身係住邊區啊？但係你使唔使話去到其他區去做呢件要啊。係所以我冇咗架車都唔得，一有架車，基本上都係我第二個屋企同埋喺 office 咯，係流動 office，係啊，係啊，明白。咁啊，係咯，咁阿康，咁你即係如果繼續做落去咧，都可唔可以大概可唔可以講下，其實你同阿 Miss Hall 係點樣認識嘅嗯咧？因為佢係你差唔多有少少嗯，係鼓勵你去繼續行呢一步啦。咁啊，之前都有提係。過 Miss Hall，其實係你哋係點樣認識啊？咁樣樣嘅，你可唔可以哦，我哋講？咁啱都係游泳教練，我哋考嗰個 Level Two 嗰陣時去到認識嘅，即係咁啱即係除咗佢之外咧，仲認識到好多
比較犀利啲嘅人都係我哋同學嚟嘅。咁啊，例如啲乜嘢咧？即係除咗講師之外咧，仲有個好出名嘅輔警警長啦。咁佢係喺香港跳落海救過人嘅。咁嗯嗰個都係我哋同學嘅。咁所以我都好感恩喺呢一班入邊識到呢一啲原來係咁好嘅人咯。我覺得係咯。嗯，明白。咁啊，阿 Aden 你有冇嘢補充下問下阿康咁樣咧？so far 都冇嘅，咁就都我哋做個小總結啦，因為都唔阻阿康啊，百忙之中都係抽時間上嚟做係個訪問，又即係又有機構嘢要做啊，本身工作嘢又要做，跟住又有小朋友要湊，都特登親上嚟做個訪問。係啊，咁呢度最後我哋阿康有冇話有啲咩想同大家想講啊？即係可能話叫佢哋出嚟做多啲運動啊，又或者有啲咩嘢想同大家講呢？哦，我都係可能帶翻個信息啦。首先我都多謝你兩位啦，嗯 Aden 同埋阿 Paul 邀請我哋機構，即係我係代表我哋機構去同你哋合作做一個訪問啦，係其中一個非常好嘅渠道，帶動一啲信息去俾大家嘅，即係令到大家知道我哋個協會係做啲乜嘢啦。另外仲有一個想宣揚開去嘅信息咧，就係少啲玩一個討論區，少啲睇啊。即係就當你睇到負面新聞都好啊，千祈唔好盡信香港嘅討論區嘅字眼啊，平台基本上都睇完就算，或者甚至乎都唔需要去到留言或者睇啦嗰啲咯，咁可能會令到大家好啲，特別係時下嘅年輕人啊，因為咧我 flat 入邊咧好多我睇親嘅都係唔想返學嘅。係啊，咁所以我就係想呢一個係比較核心，想你話臨尾做總結，我都係想建議大家唔好睇咁多嗰啲討論區，係咯。嗯，OK。咁啊，Aden 你想你做總結定係我做總結好咧？想問下。咁就主持人阿 Paul 做個小總結啦。好啊，咁啊去到呢度尾聲啦，咁我哋都好多謝阿康咧，特登抽時間去即係上嚟做呢個慢慢傾呢個訪問啦。咁啊喺度有少少總結嘅，咁啊就無論即係我覺得喺香港啦，定係英國啦，我哋都應該咧都即係要面對翻自己個情緒管理嘅，因為即係呢個世代啊嗰樣嘢咧，其實社交平台阿康都講得好啱嘅，即係好多社交平台或者一啲討論區咧。係其實有意無意咧，都令到你哋嘅情緒咧嘅價值咧，都突然之間下降，或者令到你都會好負面嘅，或者諗埋一邊嘅。咁啊，但係阿康就好好，就係利用運動啦，即係呢一個去治療我哋個身心靈嘅健康，咁啊令到即係大家可以重拾翻，即係走翻入去一個正軌嘅地方。咁我都喺度呼籲下啦，即係大家都知道阿康呢個人，亦都知佢未有一個會址，咁啊可以贊助佢啦，或者去了解佢哋更多，去幫助即係做一啲義務，即係工作去幫下佢哋手咁樣樣。sorry 啊，我再係有少少咳啦。咁就係啦，咁就希望咧就祝福大家啦。希望就係藉着呢個運動都可以喺即係揾得翻自己嘅本身嘅路向，同埋嗰個身心靈嘅狀態咧都係保持健康嘅。咁啊，今日就去到呢度啦，我哋慢慢傾。咁啊，我哋下一次再同其他嘉賓講一講，再見啦，咁樣。好好，，thank you，thank 好 you，拜好，，thank you，拜。拜拜拜。拜。拜